地利樹公司嘅服務同產品費用喺8月1號起價。國會成立委員會初審憲法法院法案，法院代理院長 Rasubaks 表達對憲法法院嘅意見。自然資源部屬下食水供應局喺星期3罷工，艾弗律警察署嘅3個警員被停職。律師會會長稱，造成憲政危機嘅最主要機關係國會。法院星期2審理總統養子 Maribel 案件，已公佈部分嘅信息。多方信息來源指出，政府隨時會以市價銷售鹽油。各位觀眾，大家好。地利樹公司宣布，從8月1號開始，公司提供嘅產品同服務要起價。互聯網嘅費用，無論係家庭用戶定係公司用戶，都要提高約35%。公司表示，目前嘅費用係虧本。公司為咗給大眾優惠，從2016年2月開始至今，都使用比較低嘅美元匯率嚟計算價格，冇使用市面嘅美元匯率。但係地利樹公司使用呢種方法已經支撐唔落去，而家一定要縮小公司使用嘅匯率同市面匯率之間嘅差距。不過地利樹公司仍然盡力給大眾提供各種嘅優惠。地利樹公司指出，公司部分業務離唔開進口嘅器材以及國外嘅服務，呢啲部分嘅業務必須用外幣付款，呢個就係導致公司嘅產品同費用上亦需要跟隨着美元嘅匯率。地利樹公司同時表明，佢哋同其他公司一樣都受到經濟大環境嘅影響，促使公司務求喺保持財政合理性以及社會責任兩方面尋找平衡。地利樹公司已經喺本週內向消費者組織工商部講明咗公司嘅情況。公司喺內部嘅業務管理方面已經有採取開源節源嘅措施，特別喺汽車使用同電費使用方面節省。喺對外方面，公司檢討公司所提供嘅各種產品同服務嘅價格，進行全面嘅調整。國會加快咗要成立憲法法院嘅法案，呢個法案最後一次嘅審理係喺2014年已經提到議程上，但因各種嘅原因，至今仍未審理。呢一次成立嘅初審委員會嘅任務係同唔同嘅機構進行諮詢。其實國會已經喺2013年同唔同嘅機構進行過諮詢，當時由 Ricardo Banga 作為領導。當年嘅委員會已經寫咗工作報告，已經收集咗各機構嘅意見。而家委員會嘅領導係 Melvin Bova。佢認為使用過去嘅報告唔太好，最好係重新進行諮詢。介甸作為委員會嘅成員表示，已經進行咗一啲嘅諮詢，並且呢啲諮詢有良好嘅效果。委員會喺星期3已經同檢察院院長 Roy Bainatpande 進行咗諮詢，亦同法院嘅代理院長 Iwan Rasubaks星期4將同國會議長斯默進行諮詢。博法指出，自從1975年蘇聯南獨立以嚟，憲法就規定咗要成立憲法法院。呢啲多年以嚟，政府同國會進行過7次嘅嘗試，要成立憲法法院嘅法律，其中有2次嘅法案達到咗國會。憲法法院嘅主要職責係測試每一條法律是否同憲法相違背。對於司法程序嚟講，憲法法院可以作為一個最後嘅上訴機構。佢話憲法法院唔單止關係到12屠殺案同新特赦法，對於國家同公民都能夠起到重要嘅作用。法院代理院長 Iwan Rasubaks 向 Appendi 同 Star News 兩間傳媒透露咗國會成立嘅憲法法院法案初審委員會同佢進行嘅諮詢嘅內容。佢指出，其實政府應當好早前就成立憲法法院，但因為一直冇成立，所以軍事法院就親自去檢查新特赦法是否適用於12月屠殺案嘅審案。Rasubaks 同時指出，軍事法院覆審12月屠殺案嘅決定並冇產生乜嘢危險。Rasubaks 同時亦向委員會表達咗佢對憲法法院嘅睇法。佢指出，假如政府認為軍事法院覆審12月屠殺案嘅決定產生咗國家安全危機，咁樣最高法院會對呢個議題進行討論，然後會作出有關嘅決定。Rasubaks 同時亦指出，最高法院、法官、軍事法院都係權威部門，佢哋喺度處理每一個案件嘅過程中，都會顧慮到人嘅安全問題。佢同時指出，軍事法院同普通法院係分開嘅機構，軍事法院嘅法官由軍事法官同普通法官組成，呢一種制度至今都運行得好好。假如喺運作上出現問題，法院會作出警告。
目前並冇呢種嘅情況。另外，拉蘇伯斯表達咗佢點解願意接受總統就憲政危機議題而作出嘅邀請。佢解釋喺三權分立制度之中，三方都可以進行溝通。自然資源部屬下嘅食水供應局喺星期三進行罷工。工會主席 Julius Baer 表示，當局職員嘅法律地位冇保障，並且自來水公司嘅總經理以為自己係自然資源部長。自來水公司工會屬於 COL 公務員工會，呢個大工會嘅主席 Hugo Blanca 表示，為食水供應局工作嘅有200幾位職員，佢哋有權利享受到充足嘅法律保障。本來上級部門稱會成立一個委員會嚟解決呢個問題，但呢件事至今未實現。而家出現一種情況，就係部門嘅公家車被自來水公司嘅人開走咗，稱係為咗收車。另外，部門嘅職員幾個月以嚟發現，本來屬於自己部門嘅好多水站由自來水公司佔領咗，食水供應部門唔想成為自來水公司屬下嘅部門。工會至今仍同自然資源部長談判呢一件事。星期三，工會進行罷工嘅時候，自然資源部向工會傳達咗一封信，信件提出咗解決糾紛嘅方案，並且邀請工會喺6月28號去參加一次談判會議。工會主席 Hugo Blanca 亦希望事情能夠朝着正面嘅方向前進，雙方加以誠意解決問題，恢復正常嘅工作環境。埃弗利警察署嘅3個警察喺上星期六被停職，警方只透露咗簡單嘅消息，並冇透露更詳細嘅信息，因為警方嘅調查仲喺度進行緊。據悉，呢3個警察喺吊銷一家商店嘅店牌嘅事上，可能冇遵守法定嘅程序，並且有可能收取咗賄賂。律師會會長 Haris Monora 作出評論稱，最近司法機關被官方屢屢批評造成憲制危機，但國會亦應該自我反省，因為造成憲政危機嘅主要機構係立法機關嘅國會。Monora 亦曾經當過國會議員，佢指出，如果國會喺4年前就將憲法法院嘅法案辦理好，咁樣就唔會出現今日嘅事。佢指出，喺佢擔任國會議員嘅期間，佢曾經多番呼籲新特赦法會造成好多問題，但當時冇人聽取佢嘅意見。佢指出，特赦嘅事情唔係用法律嚟給予，呢個係一種完全錯誤嘅設計。Monora 認為給予特赦嘅方法係由一個陪審團給予，陪審團由相關方組成，包括12月屠殺案嘅遺屬，但而家係政府怪責法院嘅決定，呢個亦係一種嘅錯誤。Monora 指出，官方對司法機關作出嘅批評係可以理解，因為最近法院作出咗一系列不利於某個群體嘅判決，譬如針對電力公司嘅判決、針對中央投票局嘅判決、12月屠殺案嘅判決，呢啲判決都激怒咗某一個嘅群體嘅人。Monora話，佢作為律師會會長，佢分析事情並唔睇個人，而係根據法律嘅原則嚟分析。原則之一就係公平。佢指出，就算波德瑟被判刑，案件仲係會留低好長嘅尾巴，就係波德瑟可以提出上訴。如果對上訴嘅結果不滿，仲可以向國外嘅法院上訴，譬如向美洲人權組織。至於官方提及嘅憲政危機，Monora表示佢完全睇唔明點解會用上呢個字眼，有請司法部長嚟解釋。如果解釋唔出嚟，咁樣就係無稽之談。Monora仲指出，其實全世界都喺度留意蘇里南如何處理12月屠殺案，因為一位在職嘅總統被法院判刑嘅事係非常少，喺佢嘅見識範圍內係第一例，所以呢個案件喺法律嘅發展歷史上具有重大意義。就總統嘅養子Meriba喺舊年11月9號進行嘅搶劫案，並且喺案件之中有2個搶匪被警方擊斃嘅事，法院喺星期2同星期3開庭審訊，並且已經公布咗部分嘅案件消息。喺案件之中，有一位商人 Rohidas S 年齡33歲，被警方嫌疑同另外幾個犯罪分子一齊從事咗嗰一宗嘅搶劫案。法官 Rivita Jatterbal 表示，一切嘅所謂證據都未能夠確定咁證明
Rohidas 同 Meriba 之間有關聯，所以 Rohidas 同搶劫案本身無關。不過佢被指控嘅另一項罪名就成立，就係觸犯咗機械管理法。警方喺商人嗰度搜出咗非法槍支。Rohidas 法官判呢個商人關入監牢2個月，另外有3年嘅感化期以及500蘇元嘅處罰。喺案審過程中，法官仲讓另外2個嫌疑人為自己辯護，分別為 Stephen B 同 Franklin Z。佢哋喺法庭上嘅口供都證明佢哋同 Meriba 係相識，並且經常有聯絡。喺案件上，直接係搶劫團伙唯一嘅 Anthony C 55歲向法官表示，被警方擊斃嘅 Melvin Top 同 Sigmund Striker 係行動嘅指揮，其他嘅幾個人都聽佢哋嘅命令，槍支亦係嗰2個人提供。辯護方嘅律師仲請咗司法部長范地斯勒上庭作證供，問部長是否傳媒上講過佢嚟幾個月前就知道嗰個犯罪團伙會喺11月9號嗰日實行搶劫。喺法庭上，司法部長表示佢並唔認識 Meriba 本人，喺法庭上亦會係第一次見到佢。佢之前喺媒體上並冇講過乜嘢特別嘅信息。佢作為司法部長並冇親自指揮警察嘅嗰一次行動，同時喺警方嘅查案以及司法部門查案嘅過程，司法部並冇參與。法官將喺7月27號再度開庭審理總統養子 Meriba 嘅大型搶劫案件。傳媒嘅多方信息來源都指出一種嘅預兆，就係政府隨時會決定叫加油站以市面嘅價格銷售鹽油。另外有信息指出，政府而家繳納嘅每1公升嘅鹽油2.2蘇元鹽油稅，好可能維持唔到落去，因為蘇元貶值，導致政府嘅鹽油稅收亦貶值咗。政府有可能會以提升鹽油稅嚟解決問題。目前嘅加油站銷售嘅鹽油價基本上係每公升4.69蘇元。業界人士指出，如果喺呢個時候提升鹽油價，有可能引起更多嘅社會不滿，提升社會動盪嘅機會。另一方面，加油站嘅經營者亦對政策十分嘅不滿，因為政府規定給加油站嘅利潤係按照4.04嘅美元匯率嚟計算，加油站願意以市價嚟銷售鹽油，咁樣佢哋嘅虧損就會少一啲。今次嘅新聞報道完畢，再會。